你下次有呢啲 event 帶埋我去咧，咁你我嗰係人哋帶我去咋，我唔係咁，你同嗰個邀請你去嗰個人講啊，你話我想帶多個人，帶我小秘書嚟啊，咁樣嘛，咁我即刻搭飛機嚟跟你去食啊！好啊，有咁嘅機會，好，多謝。啊，咁啊，講咗下啲即係香港人嚟日本嘅旅遊嘅嘢啦，咁啊去翻一個主題，咁啊其實已經預告咗好幾次啦，就一路都未講，就係關於嗰啲日本嘅而家我日本嘅食嘅美食啦。咁啊其實咧有好多咧，真係都係同呢個近代先出現嘅，即係就唔係日本原來嘅一啲美食嚟嘅。咁樣可以講咧就係叫做又受西方影響㗎啦。咁我諗其中咧好重要嘅就係大家隨處可見嘅，例如咖喱飯係嘛？好多咖喱飯㗎嘛。咁啊有炸豬扒啦，咁啊又有叫做可麗餅或者叫可樂餅嗰種啦，係咪包住嗰種？日文叫可樂劇係啊，可樂劇啊咁啊香港就直譯就叫可樂餅，咁啊國內就叫做 Koribi 可麗餅咁樣 Koribi。咁啊就呢可口可樂個可，美麗個麗啊，係嘛？係啊，咁因為嚟自法國㗎嘛，嚟自法國㗎嘛。咁其實呢啲咧都係明治維新，即係日本嘅改革就來自於明治維新啊嘛。咁明治維新之後嘅推動咧，就開始就學習西方啦。咁樣大家就真正咧呢啲改變嘅出現，呢啲食品嘅改變出現咧，其實喺大正時期啊。咁啊，日本大正時期就應該係1913年係嘛？1913到1925年啦嚇。我印象中就應該係即係做咗十幾年嘅天皇啦。咁嗰段時間就啱啱就係即係嗰個西化咧，就對日本嘅影響咧就深入到嗰個社會嘅層面。咁啊，所以喺食品上面嘅影響咧，就係頭先我講呢樣啦，咖喱。咁啊，咖喱飯咧就嚟自於就係印度啦，即係其實係英國傳入嚟嘅。不過咧就英國即係因為之前佔領咗印度啊嘛，咁啊就將呢樣嘢帶咗去英國，跟住又帶咗過嚟日本啦。咁啊就我諗日式嘅咖喱飯相對咁比較淡味係嘛，即係冇咁辣嘅，應該講冇咁辣，同埋甜少少啦嚇。咁樣呢個就大家食過㗎肯定。咁最重要嘅係多咗啲蜂蜜喎、蘋果係嘛，即係日本嘅係嘛？呢樣就係我一般喺馬來西亞咖喱啊或者泰國咖喱邊就唔會見到嘅嘢啦。咁啊炸豬排好多啊，炸豬排都出咗幾間名店係嘛？咁就大家食過就唔特別講啦。咁樣呢個全部都叫做有個名稱嘅係咪？叫做和風洋食係嘛？係啊。咁啊，除咗呢幾樣嘢咧，咁啊仲有都幾流行嘅係咪叫啊蛋包飯係嘛？係 omelette 係啊 omelette 咁啊嚇，即係呢啲好多人屋企會煮啦，識煮啦。有一啲就西式嘅一啲咩嘢，即係牛肉飯啊，係嘛？係啊，牛肉飯咧，仲有好中意就煮你哋嗰個叫拿坡里嘅意大利粉嘅意粉啊嘛。係㗎。拿坡里人係啦嚇，咁樣啦。咁啊其他嘅嗰啲甜品就唔使講啦，甜品就非常之出名啦嚇。咁所以我諗好多嘅呢啲即係都係屬於都係近代，即係都係呢80年咧先至由西方傳入嚟。咁啊，但係而家就成為咗日本嗰個主要食品嘅一個重要嘅種類啦，係嘛？係啦，包括阿 J 師奶你自己咧，即係教人哋煮菜啊咁樣，我諗都有好多呢種和風洋食嘅。你啱啱講到咧，我記得我有一次喺上海嗰度叫做咩8級 X 啊，叫做咩？我哋有嗰陣時好多時喺嗰度搞活動，嗰個天台嗰個地方咧，一個好大嘅級咧。咁我記得我當年喺嗰度咧做一個 event 啦，係一個 half 即係一半 seminar 一半分享咁嘅 event 啦。我就係用2樣嘢，我當日我就係用呢句咁講嘅，就係我用關東煮同埋蛋包飯征服上海灘。所以咧，即係你關東煮同埋蛋包飯咧，我覺得呢2樣嘢咧就係最多人知道嘅日本嘢咯。咁
咁當日咧我就其實就唔係我一個人煮嘅，咁我就都多謝當年喺上海嘅嗰啲名廚啦，我哋所謂嘅4手啦嚇，但係人哋後邊成 team 人幫手做嘢，咁我只係俾個 recipe 出嚟做一次俾佢哋睇，然後佢哋就 develop 出嚟嗰個，咁嗰個關東煮係我自己把關嘅，即係我要試味嘅，咁但蛋包飯因為嗰個我覺得好簡單，所以炒飯加個蛋我就交俾佢哋做咁樣咯。咁嗰日都50-60人咯，嗰個 event 咁咯。咁關東煮咧就可能係咪對喺日本嚟講都係一啲即係話街頭小食啊，好平民經常食嘅嘢咧，即係同埋種類都好多飯，即係好多內容噶嘛，佢又有齋又有咩魚蛋。嗱，其實關東煮咧主要就係用嗰個豉油昆布豉油嘅湯汁啦嚇，去將一啲嗰啲咁嘅各類食材去我哋我哋廣東話就容易講啦，燜煮咯，即係將佢入味，即係例如，即係其實咧簡單講就好似我哋即係嗰啲豬皮蘿蔔啊、魚蛋嗰啲咁嘅嘢咯，不過嗰個湯汁唔同咯，即係個湯汁佢有啲昆布底啊、魚底啊咁樣，再加埋啲豉油，咁咪就係叫關東煮。即係其實佢嗰個日文名就叫鵝釘嘅，咁我都唔知點解會譯咗做關東煮啊。咁因為鵝釘冇漢字寫到出嚟啊嘛，所以我一路都係叫呢樣嘢做關東煮咁樣咯。咁將嗰啲咁嘅魚嘅製成品啊，加埋啲蘿蔔，有啲人加薯仔，咁甚至乎咧我食過好好食，但係我自己就煮唔到咯，因為我覺得難啊。番茄嘅鵝釘都好好食噶，成個番茄，我喺邊度食過？吓？未。我喺邊度食過啊？咁又真係唔係咁多地方有賣番茄嘅鵝釘，但係我就係咁啦。嗰次去一間餐廳，佢話我哋有番茄鵝釘，咁咪叫一個嚟食下咯。食咗係幾好食噶，但係我真係煮唔翻，因為個番茄你諗下。佢咁腍腍地，即係會腍噶嘛？你煮得耐，但係佢又唔會爛晒喎，真係好食噶。我即係喺邊度食我又記唔翻，但係我就係記得好食，即係可以下次有機會都同啲名廚分享下，即係溝通下，即係偷下師點樣可以煮到番茄鵝釘、蘿蔔鵝釘就好易煮啦，薯仔鵝釘呢啲都好易煮，因為你嗰啲根菜你烚都唔會腍噶嘛，唔會爛啊嘛。係咪？但係個番茄鵝釘我真係唔識煮，我到今日都係未學識咯，咁咯。有機會你見到從花界，你見到番茄鵝釘唔好錯過，一定要食。好啊，因為香港咧都好少見到噶，咁啊反而咧就喺大陸嘅一啲便利店入邊經常會有噶，即係鵝釘，即係關東煮。係啊，嗰啲即係唔係番茄鵝釘啊嘛？唔係番茄，但係普通。OK，係。普通嘅關東煮咧，就喺例如Family Mart 啦，即係嗰個叫全家。全家咁基本上咧都會有嘅。我諗係香港咧，反而香港嘅71個人喺地方有冇咧？好似又冇乜特別見到有咁樣咯。嗱，我諗你講全家佢直情係成個有個鵝釘爐咁樣喺度揀。係啊。但係如果香港會唔會嗰啲即係 pack 好咗一 pack 咁樣攞嚟叮嗰啲會唔會有咧？都冇啊。都冇，因為我自己就冇喺香港就冇習慣話去便利店食嘢嘅，我就反而一個我就會有，因為咧即係叮嗰啲我就唔中意食嘅，我就如果你嘅便利店入邊咁梗係啦，有得揀又食叮嗰啲啦，係咯。即係你可以放喺側邊已經煮緊啊，睇個熱辣嘅咁嗰啲我就會試，但係日本我冇試。日本好多人中意喺便利店食嘢噶嘛，即係就算香港人去旅遊咧都覺得。專門嘅要揾一日去便利店咧，喺度掃啊！呢樣我未食過，試下嗰樣，即係好似有啲人係即係下次都試一試睇下揾啲嘢，但係都唔知好唔好食嗰啲嘢。咪嚟緊好食噶喎！你講香港啊，定係日本啊？日本啊！我日本便利店梗係要試下啦，每間有每間嘢唔同嘅出名啊，咁即係嗱，日本即係講到呢度，我拉開少少啦。日本嘅幾大便利店就係71啦。Family Mart 啦 ，Lawson 呢3大便利店啦吓，咁3大便利店出名乜嘢咧？嗱，即係71咧就出名嗰啲叫做 Ozozai，即係或者即係嗰啲
即係餸菜啊嗰類咁樣啦。哦佢嘅71嘅餸菜包啦嚇，即係煮熟咗嘅餸菜包啦，係特別好食㗎。哦。咁Family Mart 咧就出名係食頭先我講咗咩 Family Mart 同埋 Lawson 係嘛？Family Mart 咧就出名係食乜嘢我唔記得，但係 Lawson 好緊要 Lawson。或者 Family Mart 係出名甜品啊！如果我冇記錯，佢嘅甜品啊種類都幾豐富。Lawson 最出名就係炸雞。哦，炸雞啊！炸雞嗱就 Family Mart 嗰個唔係，但係咧 Family Mart 最近就出名，佢賣好多嗰啲衫啦，即係有佢品牌嗰啲咁嘅設計啦。特別去 Family Mart 嗰個藍色、綠色嗰度邊邊啦，佢哋做咗啲襪啊，好多人啦嚟到一出就會搶晒㗎啦。係咩？哦。係啊，一出就搶晒㗎。咁佢有早輪。Lawson 又出過件 T 恤，因為佢出名炸雞啦，佢成隻雞咁樣喺度嗰隻 T 恤，又一出就賣晒啊！咁樣即係，所以大家咧而家嚟日本玩咧，除咗係各個景點之外咧，嗱，仲有香港朋友仔咧，好多時咧便利店係當宵夜，即係佢哋因為你便利店24小時都有嘛。好多時你早餐又去有啲咩食啦，晏晝各樣嘅邊度景點啊，打卡啊食。咁夜晚咧，佢哋就會不忘咧去便利店買啲嘢翻酒店食當宵夜。咁呢個咧就係我所知嘅而家朋友仔比較中意嘅嘢啦。咁嗱，我哋個直播咧就去咗40幾分鐘啦。咁可能阿 J 師啦又多嘢講啦，就搞到阿松花博士咧就準備咗好多資料，可能咧嗱。跟住落，頭先我哋講咗一啲明治維新帶出嚟嘅和風洋食啦，係啦。咁我知道博士咧仲準備咗一個即係嗱日本人嘅美食，即係香港人嘅4大天王啦，日本美食嘅4大天王 J 師奶嘅口頭禪就係和牛壽司天婦羅拉麵，和牛壽司天婦羅拉麵。咁頭先博士同我哋講咗一啲洋食嘅和風洋食啦，咁仲有我知道你今日就準備咗好緊要嘅拉麵同埋壽司喎，我哋夠唔夠時間講埋個拉麵同埋壽司咧？可以講。好，麻煩你將個時間交俾你。好，咁拉麵啦，咁其實拉麵嚟講咧就即係日本咁流行啦，咁但係其實喺日本嗰個歷史好短時間嘅啫，咁即係講咧就話係好早，可能話明治嘅時期，咁或者甚至更加早咧，就可能係17世紀，即係但係嗰時咧就應該就唔係主流嘅。咁真正開始去流行咧，就係其實咧就要去到大正啦，大正時間啦。咁其實係到1910年嘅時候咧，咁即係抄嗰個資料所講咧，就係喺淺草。咁淺草間咧就開咗一間嘅正式嘅元祖拉麵啊，咁就正式就係，所以而家你到而家咧都係100幾年嘅啫，110幾年、20年。咁真係全國嘅普及咧，就要去到二戰之後啦，二戰之後咧，咁就應該最早咧就係喺嗰個橫濱啊，橫濱咧就一啲唐人街入邊嘅中國人咧就開始就大量出現，咁跟住就慢慢就輻射去到全日本啦。咁跟住我諗而家嚟講咧，就都知道咧，就日本嘅拉麵咧就有好多派別噶嘛。咁有東嘅醬油拉麵係嘛，即係譬如有札幌嘅味噌拉麵啦。博多嗰邊即係九州博多嗰邊就豚骨拉麵，嗰啲白湯嘅豚骨拉麵啦，咁樣咁中國嚟講咧就唔同，就係日本拉麵其實係切麵嚟嘅，即係就唔係真係拉出嚟嘅，即係同我哋講蘭州拉麵嗰種表演式嗰種做法就冇嘅。咁呢種咧，我唔知日本有冇真正嘅拉麵店咧，即係真係拉出嚟，即係現場拉出嚟嘅麵有冇嘅？你去咩啊？海底撈咪有咯，海底撈係啊，海底撈，海底撈我上次去咗海底撈，係噶，就真係最佳噶嚇。我可能出翻呢個店有喎，真正嘅蘭州。咁我又未見過，即係拉麵鋪嗰啲麵係真係拉出嚟嘅咯，未。係咯，即係可能我都係食嚇。刀切咯，刀切即係話最傳統，即係其實喺中國大。唔係刀切係機切。機切啊，我 OK。
咁啊，因為喺中國嚟講咧，就係拉麵都唔係咁普遍噶嘛，即係真係西北嘅地方先會拉嘅咋。多數喺例如最北方食麵食得咁犀利，山西嘅麵，北方山東嘅麵或者係上海一帶嘅麵咧，全部都係切出嚟㗎，都係切嘅，都唔OK。咁啊，廣東嘅麵都係切㗎啦，廣東我哋食開啲黑麵裏邊嗰啲鹼水麵係嘛，都係切。咁啊，我諗就如果湯講到個即係拉麵嘅起源，我可以講下啦。咁樣拉麵去到落咗地，即係變成而家嘅重要嘅一個日本嘅四大天王之一啦。咁你交翻J 師奶嚟介紹咧。頭先咪講咗有所謂和牛壽司天婦羅拉麵，仲有拉麵排行榜啊嘛。拉麵排行榜好，我同你講好嗱。咁咧講到呢度咧，首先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因為 J 師奶咧就成日咧即係碌手機啊、上網噶嘛。咁咧就話説咧，早上個禮拜咧就睇到一條鋪咧，就講咧有個旅行團應該係嗰個其中有一個嗰啲翻譯啊、導遊啊嗰啲咧，就係即係都係我哋講中文係嘅人士啦嚇。咁所以佢就發咗條鋪，佢就話佢接咗一個 job 咧，就帶一堆即係嗰啲咩旅行團嗰啲咁樣啦，即係都係啲大型嘅旅行團啊嗰啲去食飯咁啊，食拉麵咁咧，佢就佢即係大會咧就安排咗去某一即係當個即係景點附近嘅一間都叫做出名嘅拉麵，即係拉麵店度食。咁點知咧旅遊車上面咧有一個團友咧就話：哎呀，唔係一嘟我唔食㗎咁講。一嘟即係大家明邊間啦，唔好同人賣廣告咧，又冇收錢係咪？唔係一嘟我唔食㗎咁講。一嘟我喺日本未食過啊。我未喺日本未食。我食過，因為要陪朋友食啊嘛。朋友話食咪食咯。咁又真係坦白講，J 師奶就住喺啲師奶區嘅，甚至乎我以前住嗰區喺香港嚟即係喺相對香港嚟講就叫半山嘅，嗰度係冇一嘟嘅。OK， 一嘟全部都係遊客區嘅啫。咁嗰個即係嗰個朋友仔，即係喺佢個 Facebook 就講出嚟話，佢接咗一團就大會安排去食拉麵。咁有個團友喺旅遊車上邊就講話，唔係一嘟我唔食㗎咁講。咁搞到個情況就好尷尬。咁卒之唔知點樣打完場啦。咁佢就佢咁嗰個朋友仔就講啦，佢話其實拉麵有好多種派系啦，好似頭先博士咁講啦，一嘟只係其中一款嘅啫。咁所以佢就即係大會有咁嘅安排，其實都係想俾大家試多啲唔同嘅嘢咁講。咁我揾咗呢個咧好新㗎嚇，2026年6月嘅拉麵排行榜唔係我作嘅，俾大家睇下第一間，即係大家睇到就係叫做日高屋排行，即係我手係點樣手嘅咧？我手嗰個烏利亞嘅，即係嗰個生意額啊，生意額最好嘅賣拉麵嘅生意額係日高屋。日高屋呢個咧就喺呢度咧 ，J 師奶就同大家就認真分享，要記得呢日高屋呢3個字。如果嚟到日本，你即係咁我不如講日高屋係一間比較平民化啲嘅，即係佢裏邊有啲咩咧？有拉麵啦，有嗰啲咁嘅炒菜定食啦，有餃子啦，有少少嗰啲炸嘢啊。頭先你講嘅可樂餅、炸豬扒就冇，可樂餅啊、炸雞啊咩嗰啲咁，即係一般人大家會平時都會去食嘅地方嚟嘅，而且個價格咧係好相宜嘅。咁呢個講緊日高屋咧，佢舊年一年嘅營業額係591億，591億 ，OK。咁而講翻第二位係咩咧？唔係我作噶吓，第二位先至係一嘟 ，OK。第二位係一嘟，第二位嘅一嘟咧個營業額咧都係477億啫。即係頭先我咪講日高屋係591億，一嘟都只係477億啫。咁你話即係你咁好啦。第三位拉麵嘅排行榜，
第三位嗰啲究竟係日高屋啊、一嘟啊嗰啲有咩分別咧？就唔我即係大家上網揾到啦，唔使我嚟講啦，係咪？咁我只係負責揾咗個 topic 出嚟。好啦，第三間可能睇個名大家未必識，佢叫丁田商店。丁田商店咁嗱，不過丁田商店咧，其實咧就係大家而家好多時喺見到嗰啲拉麵鋪上面寫住橫濱家系。橫濱即係日本個濱字係咁樣寫，3點水，膠渣幫都得幫 ，OK？膠渣幫我唔知係咪都係讀濱啊，中文係嘛？膠渣幫係啊，幫啊。OK， 咁啊橫濱家系嘅拉麵咧就係排第3位，即係佢個母公司個名就叫丁田商店嘅。咁即係話嗱，橫濱家系都開得好犀利嘅，即係佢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嘅，但係大家都寫住，譬如我通常去食嗰間叫一湖家啦，就係橫濱家系啦。另外佢仲有好多咩家，但係佢側邊都會寫住一個橫濱家系嘅。咁啊三大嗱，咁啊第三大嘅營業額係幾多咧？359億。359億。好啦，而第4大咧，呢個可能大家未必接觸過，不過如果你哋如果去一啲大嘅商場啊或者點，你會見到呢個 Ringo Hut。Ringo Hut 咧，佢就係賣長期係嘅日文佢叫做 chambon， 但係其實都係麵類嚟嘅，有湯啊有剩嘅。咁嗱呢個 Ringo Hut 咧又有講少少 J C 拉嘅歷史啦，即係我唔知4大天王嘅其中一個天王當年嚟東京，所謂東京啦嚇，開演唱會嘅時候咧。咁啊，因為 J C 拉都好多朋友仔噶嘛，係咪？咁我朋友仔咧就做幕後嘅啫。咁我嗰日就去聽演唱會，聽演唱會嘅期間咧就客串咗做 Uber Eat， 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喺場館裏邊彩排做嘢啦，咁又場館有安排嘢食俾佢哋嘅，即係大會有安排嘢食嘅。咁但係可能或者唔啱食，或者都係想食啲熱辣辣啦。咁我記得。我朋友仔咧就問我，喂，你喺邊啊？我而家食緊嘢，諗住食完嘢嚟入場咯。喂，幫我買幾多個外賣嚟？咁我就食完嗰碗 Ringo Hut 嘅麵咧，就順便就買咗幾個嗰啲，即係總之我都即係我記得我當時係影個 menu 俾佢揀啊。咁我攞住成10份啊，2隻手10份嘅呢啲 Ringo Hut 嘅外賣咧入去去工作人員出入口嗰度交收俾佢哋啊 Ringo Hut。咁後來聽翻我做幕後嘅朋友仔講啦，佢都話佢覺得嗰啲嘢啱食嘅。咁嗱，因為我係當時係影 menu 俾佢哋揀，然後去買噶嘛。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嗱 J C 拉一嘟啊，大家都識啦吓。咁我會建議大家留意下呢個 logo 啦 ，Ringo Hut 啦，同埋第一間嗰間日高屋。日高屋咧，你哋嚟玩嘅時候，呢2間咧都可以考慮下食下。咁點解會講呢2間咧？頭先開初嘅時候，我咪講話，而家好多朋友仔啊會嚟 grad trip 啊，或者放暑假有好多朋友仔會嚟。即係坦白講，即係好多時網上面嘅資訊咧，就成日講要食啲咩呀，又我媽家姐，即係唔係我咁又咁講，可能。同學仔朋友仔嚟到一餐半餐，我媽家姐，即係你當係增廣見聞啊，或者點啊，咁 OK 冇錯。但係不可能，即係同學仔嘅消費不可能日日都我媽家姐噶嘛，係咪？你都食唔到，咁我會建議咧，係咯，同埋要預訂，呢啲唔使預訂嘅，行入去就食得噶啦。日高屋同埋 Ringo Hut 呢2間，即係嗱。既然佢哋都排行得喺4大，咁我覺得咧，即係大家橫掂都嚟到日本啦，就可以去試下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做咗嘅功課同大家嘅分享，亦都呼應翻就係好多朋友仔會嚟又因為都有時候有啲朋友仔問我㗎，喂，嚟日本去邊度玩去邊度食啊？咁我成日都講啦，單有一個東京都23區。有好多23區嘅地方，即係你去邊度玩，各樣都係要睇翻你自己嘅個人中意邊度啦。但係食咧，我可以好肯定話俾大家聽，我頭先講呢2間第1同第4咧，23區就好似 7-Eleven 咁，梗有一間喺你左近，梗有一間喺你左近，可以考慮下。即係除咗有啲人中意食嗰啲牛肉飯嗰啲鋪頭之外，如果你日日都食飯，我唔想食咁多飯嘅時候，你哋去食麵咧，可以考慮下日高屋。
同埋 Ringo Hut 呢兩個品牌咁樣咯。日高我去過，記得我印象。日高你有去過？邊個同你去啊？你自己去？自己去咯，即係可能咁巧就撞咗佢，因為個名我記得啊。可能係應該去過，應該去過。咁啊，另外最後咧，因為時間唔多啊，拉麵講咗少少啦。咁樣就好啊，唔該博士。順便你彎噏埋啦，好嘛？時間剩翻幾分鐘。係啦。咁啊，拉麵嚟講咧，咁就仲即係近呢幾年咧就流行我個兒孫咧就有一段時間好中意食嘅，就食嗰隻叫煎麵啊、蘸麵係嘛，即係乾身嘅。捷 Caman 係啦，咁就即係呢度 post 你一下先。係。呢次咧同大家講一句日文，講到拉麵，你啱啱講捷 Caman 啊嘛，拉麵叫拉麵啦，拉麵煎麵叫捷 Caman。嗱，跟住我落嚟講呢句說話咧，就係一句即係希望大家朋友仔唔好介意我同大家講下少嘅，就成個句說話咧，有時你哋可能睇日文睇日劇都會睇過嘅。拉麵捷 Caman，博古哇二 Caman。嗱，重複一次，拉麵捷 Caman，博古哇二 Caman。咁二 Caman 係咩意思啊？你知唔知啊？松花戒指？唔知。你一定要識啦！你咁靚仔，二 Caman 即係靚仔咁解啊！即係如果有時人哋講咧，咧二 Caman，即係譬如你有時見到呢兩個女仔啊，有時幾細仔，所以咧二 Caman，即係話嗰個人靚仔。咁頭先我講嗰句嘢嘅意思咧，就係即係啲後生仔佢哋講少嘅。拉麵的煎麵，我係靚仔咁啊！拉麵嘅二 Caman，我呢家二 Caman咁啊！拉麵嘅捷 Caman，我呢家二 Caman。好得意，好得意。你記住啊，二 Caman啊！如果下次人哋譬如你識個日本朋友，你同佢食麵，佢同你講我要食二 Caman，咁你明啦吓。好啊，咁啊，今日就大致講咗一下啦，咁啊即係總結一下啦，因為都差唔多夠鐘啦。係。咁就有啲即係關於一啲香港人啦，中意去日本嘅一啲又通過啲統計數字去講噶。咁啊，亦都包括一啲除咗東京、大阪、京都之外嘅一啲旅遊點啦。咁樣咧就未講完嘅，其實咁啊，下個星期可以再講我想特別深一啲講嚟東京。咁東京有啲咩地方？東京咁大係嘛？即係你唔係一個東京咁樣就係一兩個點噶嘛，即係好多景點噶嘛。咁我嚟過幾次，每次都發現話，咦，仲有咁多地方未去過，然後嗰啲地方咦都好值得去嘅喎。即係真係咁樣數下，淨係東京可以玩一個月講都唔使重複嘅啲地方嚇。咁樣就係即係好似以前我哋去北京玩啊，北京又係屬於玩一個月都可以去啲地方唔重複一樣啦。咁啊，跟住我有提過下即係日本嘅一啲食品嘅起源啦，即係受西方嘅影響啦，同埋個時間其實都好短啦，係嘛？咁啊，就有個好長嘅就我哋未講就係刺身。咁其實刺身咧就佢嘅歷史就好悠久噶，就超過1000年啦。我哋留翻下次講啦，下次先講啊，係咯。其實我哋可以四大天王每次講一樣啦，即係啱啱今日講緊拉麵。下次或者講刺身啊、和牛啊，同埋天婦羅啊，即係天婦羅可能又未必講到一集嘅，因為好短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刺身都可以講一集咁樣咯。刺身係和牛都可以值得講嘅，因為和牛都好多學問嘅，好多故事喺入邊㗎，係啦。咁啊，仲有一個題目我哋就提咗下就未講嘅，就係關於即係即係同學仔畢業旅行啊，放暑假咧想嚟日本玩咧。咁可以注意啲乜嘢啊？或者係啲乜去啊？咁呢方面我哋就下個星期嘅時候再講啦。好啊！咁咧係，仲有冇？冇啊！就咁樣總結。咁咧，咁我就不如我彎噏啦。今日咧就同阿博士分享咗好多日本文化啦，用我哋香港人嘅角度，同埋阿博士作為一個家長嘅角度，有博士嘅睇法，咁講咗好多日本嘅文化同我哋分享啦。咁啊多謝啦，多謝入咗嚟嘅朋友仔啦，又有啲朋友仔話我哋一早就講食喎，肚餓死我，搞到佢咁啊。anyway， 咁啊多謝大家咁支持我哋呢個晴空塔下的九龍城寨呢個節目啦，一早又嚟同我哋一齊聽我 J 師奶吹水啦吓，咁樣又多謝阿博士準備咗咁多嘅有用嘅資料啦，喺度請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條片，同埋記得撳埋我哋lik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咧日後咧有咩我哋發放嘅時候，你就會收到通知，咁我哋就唔會失散啊嘛。咁今日咧再次多謝阿博士啦，同我哋準備咗咁多精彩嘅資料。咁啊，朋友都話今日網絡好暢順。咁啊，我哋頭先講咗啦，我哋仲有好多好精彩嘅話題啦。咁啊，博士咧下個禮拜又會繼續同我哋準備嘅。咁喺呢度咧，多謝晒入咗嚟嘅朋友仔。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好，再見，拜拜。大家拜拜。好啦，多謝晒，拜拜。